Omega Seamaster Professional 計時錶。呢只錶咧喺90年代嘅產物嚟嘅。咁當日咧，其實 Omega 咧呢只錶嘅設定、佢嘅規格、佢嘅材料咧，可以話係傲視或者遠超於當日咁上下價位，甚至比佢更貴嘅錶嘅一啲嘅標準嘅。咁呢只錶大家比較容易比較嘅，就可能係勞力士嘅 Daytona 啦，16523啊，當日係。咁其實呢只錶咧，當日如果你同佢將佢嚇同奧誒 ，sorry， 同呢個勞力士嘅 Daytona 比較咧，而家逐忽講，其實你會發現咧，佢每一個部位都比 Daytona 做得好啊。咁當然啦，二手價錢而家呢只錶就平好多啦嚇。一隻勞力士16523有出世紙，隨時賣緊89000嚇，咁但係呢只錶咧可能係講緊萬零蚊嘅啫。咁但係而家即係不妨逐 part 逐忽講下佢同勞力士Daytona16523嘅比較。咁單純嘅設定嚟講咧，咁呢只錶或者規格嚟講，呢只錶都遠超於勞力士Daytona16523嘅。咁佢嘅防水可以達到300米啦嚇，佢有日曆啦嚇。地通蓝冇日历啦，咁佢嘅标圈啦，你见得到啦吓，两层嘅设计，加上呢个好靓嘅类似柳纹或者波浪形嘅做法啦，佢嘅标脚啦吓，两层嘅柳纹形状啦，咁嘅标带啦，亦都系好过劳力士嘅地通蓝呢只标，你会觉得咦？点解佢条带唔系金钢嘅？佢可以选择嘅吓，咁佢系金钢嘅设定，但系佢条带咧，你可以选择金钢。或者全鋼嘅金鋼就會喺呢啲邊緣位係咁，但係咁樣嘅話比較老土一啲嘅。反而咧，我覺得成隻嚇係個錶圈裏邊金啦，條帶金鋼反而仲靚。啊，條帶係鋼反而仲靚。咁你睇到佢嘅打磨啦嚇，霧面同亮面嘅設定啦，加上係實心帶嚟嘅。咁其實呢條帶咧就遠好過當日勞力士地通流嗰條空心帶嘅。咁再加上啦嚇。佢呢個位置啦，係實心標二啦，所謂就唔會即係曲曲框框。如果你玩得多勞力士，你就知道啦。咁個扣啦嚇，勞力士嘅16523咧，早期單扣、後期雙扣都完全冇呢個扣咁靚啊！呢個即係一撳出嚟就 OK， 加上有個extension 喺度嘅喺呢邊嘅，咁啊可以俾你著潛水衣啦。咁成條標帶咧就當然好勞力士啦。咁啊，標底啦，有進刻啦，有個標誌喺度啦。咁講真，勞力士係冇啦。即係我唔係話喺度彈勞力士咁，但係咧，我真係想講同一個嘅時代嘅設計裏面咧，或者年代裏面嘅產物嚟講咧，呢只錶係遠超於當日嗰只勞力士啊！我就唔係話要彈勞力士，但係咧，你事實上你而家攞翻一隻即係二十幾年嘅錶出嚟咧，勞力士啊鬆泡泡啊撇曬啊，啲色又甩曬個圈啊等等嘅。咁但係事實上，當日 Omega 其實做得好勞力士嚇，咁再講翻佢嘅，即係除咗成隻錶各方面之外啦，咁再講翻佢個圈啦，真係好深色同埋刻得好深嘅，就唔會話甩咗色咁樣。咁當然啦，勞力士同呢隻錶最大嘅大家睇到嘅分別咧，可能就係、哇，雖然外表或者佢嘅用料係好靚嘅勞力士，但係個肌肉咧就始終咧就唔同嚇。咁呢個係事實嚟嘅，當日即係 Omega 呢隻錶用7750機芯所改嘅 ETA， 咁就係一啲外購嘅肌肉嚟嘅。咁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喎，當日勞力士Daytona都係用Sinliff 嘅，即係所謂4030機芯喎。咁加上再早期啲嘅Daytona咧，甚至都係用 Vauxhall 72，其實都係 ETA 肉嚟啫。咁所以如果你用翻當日當年嘅比較咧，呢隻錶其實你如果 keep 到今日咧，你當然覺得哇呢隻錶佢俾你嘅用料嘅材料當然就好勞力士啦。但係如果你話要睇二手價值，咁啊當然就係天同地比啦。咁牌子其實亦都係唔差嘅，咁但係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咧？咁其實即係好難去解釋勞力士個二手價錢嘅。咁但係有時我哋如果玩錶，如果真係即係覺得物有所值嘅話咧，其實呢啲萬零蚊一隻嘅金鋼。41.5mm 咁大隻嘅自動計時潛水有日曆咧，咁其實呢只錶就點稱咧？我認為嚇喺嘅規格上面咧，都絕對係非常之抵嘅一隻錶嚟噶。多謝各位。